息返一陣，大家暢聚，無線有好節目，歡歡樂樂，笑笑談談，我哋齊齊歡你。勞氣做咩啫？咁得㗎。帶我飲，行一陣間出嚟先啦，食嘢得㗎，一邊行。快啦！喂，我驚帶唔夠錢喎，攞咁多嘢。冇所謂嘅，呢度咧可以用啲信用卡㗎。哦，全卡得㗎。得嘅，唔該。計數。誒 Louis 啊，嗰啲碌嘅好得意啊！係啊，嗱呢啲機製嘅小食咧又特別又好食喎，一陣間買幾日俾你食啊，好嘛？哎呀，我又肚餓啦！嘿，你就大白鯊先嚟，食完就嗌肚餓，你唔知乜嘢肚嚟嘅，你真係咁為食嘅你。咩啊？咩啊？咩啊？唔係外母，跟住就算啦。食極都唔飽，鬼乸口嚟咧。我食10個。啊，每人一盒。得未啊？煮幾分鐘咁耐。哎呀，乜天黑㗎啦？係喎，真係快樂㗎。啊，你為一家人咁走，你度消磨一日幾好啊？係啊。哎呀，喂，走啦，翻去啦。乜嘢啫？突然間心急成咁。咩心急啊？翻嚟睇下家樂仔啊嘛。啊，睇仔啊，翻去。係啊。不過唔好忘記呢度7分鐘就翻到市區嘅。好方便啊！行啊！